而家係盲測嘅時間。大家都係見到我已經戴咗眼罩。好，咁呢一 round 咧，我先。好，第一杯。而家係 A 杯。我覺得呢杯係老虎糖，珍珠太明顯啦，好煙韌。嗰啲奶咧有啲味好夠。我覺得呢個係老虎糖。即係而家 A 杯係老虎糖。確定㗎咯喎。確定，非常肯定，超級肯定。好。錯咗腳頭，錯咗腳頭。好，而家試 A 杯。呢個我覺得係軟作。軟作定珍珠丹咧？我試多次先。我 A 杯係珍珠丹嘅。唔係，我話 A 杯係老虎糖，你聽錯咗啦。呢個係珍珠丹，因為我覺得佢其實一開頭第一啖飲落去咧，可以話係軟作，因為都係好甜。但係飲下咧，我覺得軟作啲奶味咧冇珍珠丹咁淡咯，即係珍珠丹係有啲奶味，但係軟作係奶都好甜。所以我估 B 杯係珍珠丹。咁 A 杯咧 ？A 杯係老虎糖。哦。唔好再唔讀啦，而家試 C 杯。我呢度好似應該係一方咯，珍珠太明顯啦吧？你撩已經知道。一方根本係我啱啱一搞兩搞咧，已經 feel 到佢啲感覺。咁有自信？肯定，因為珍珠咧，佢招牌係珍珠夠細咯，同埋飲落去係好順。呢個錯咗真係鋸個頭俾你錯。有腳頭。我而家 C 杯係 C 杯係呢個一方。而家試第四杯 B 杯。應該係食到啦，係木白，因為佢啲珍珠咧係煙韌嘅，軟作嘅珍珠係比較容易咬啦。喺呢度有啲焦頭，同埋啲奶咧，好明顯係飲到好濃，就係好似啱啱助手話冇乜奶味，我覺得好有奶味，所以我呢個應該係木白，呢杯係木白。有根據咩？有，肯定有。根據你嘅味。我飲咗咁多年奶經驗。好，最後一杯。後咗一杯。好似飲得多嘅。啊，係咩？但我中意飲有奶味嘅奶。咩叫有奶味嘅奶？即係我中意飲好濃奶味嘅奶。奶香味嘅奶。仲有一杯。二杯。你有咯喎！好質疑啊！我有質疑啊！好多問號啊！佢頭上面。我想改答案。啱啱嗰杯好似係珍珠丹嚟嘅。咦？等陣可以改答案嘅咩？甜啲嘅，可以啊！我一日未開眼就一定可以改。好，俾你講咯。啱啱嗰杯一定係珍珠丹。第二杯唔係珍珠丹咩？第二杯係原作。我而家要改，第二杯係原作。啱啱嗰杯係唔堅定係真係好唔堅定。我唔堅定。好，快啲，最後答案。呢杯係木白。所以 A 杯係 A 杯老虎糖 ，B 杯係原作 ，C 杯係一方 C 係啊。 ，D 杯係珍珠丹，最後一杯係木白。確定啊嘛？確定，我應該係啱嘅。好，而家宣佈答案 A 係老虎糖係正確嘅，跟住 B 係原作都係啱嘅，跟住 C 係一方啱咗，跟住 D 係珍珠丹喎，竟然哇，犀利，啱晒！個答案已經啱晒啊！白哦！點解你可以如此聰明嘅咧？哇，其實咧，啱啱我開頭飲下，我覺得我其實我糾結緊 B 同 D 嘅咯，因為佢哋兩個味都係好甜，但我細心啲咬咧，軟作啲珍珠咧係最容易咬爛嘅。咁所以我想改呢個咯，因為後尾飲到第五杯啦，又係煙韌嘅珍珠喎，D 又係煙韌珍珠喎，咁應該係呢個我講錯，希望啱啱冇講鋸個頭俾你錯，死嚟咯咁樣喐所以你一直糾結嘅係珍珠丹、軟作同木白呢三個係咪？係啦，但係飲到最後一杯我先知道應該係木白。哦，即係最易估嘅都係老虎糖同最要係一方同老虎糖，因為佢哋嘅味太特別、太特殊啦。好啦，咁我哋有請下一位參賽者啦。而家到我嘅小助手進行第二輪嘅盲測，睇下佢中唔中得晒先。好難喎！好，而家要試嘅咧就係 A 杯，係邊嗰度啦？
一定係老虎堂，點解咁肯定咧？一飲就知係嗰隻味。老虎堂嗰種奶係特別㗎。我而家錯咗呢一段我就笑咗。我相信我嘅助手我。相信我自己。死你咯咁樣喐緊。而家就試你嘅 B 杯，試唔試得出咧？究竟？有啲疑惑喎，有咗好多答案喎。你覺得呢個係咩？呢個一定唔係原作，一定係軟咗，一定唔係一定原作。係軟咗。點解咁講？原作嘅珍珠係，因為佢手工就會珍珠啊嘛，所以佢個味道同埋佢咬口係唔同。呢個一定係。你覺得呢杯係咩？奶味點咧？好甜喎口，我完全諗唔到奶味咯。好甜嗱，關鍵字就係好甜。有兩杯我覺得係好甜嘅，我覺得呢個珍珠蛋一方，一方呢個一方，你確定？佢珍珠好細喎。哦，你覺得珍珠細定一方？我要咁所以呢個保留下意見先。好，呢個 hold 住先。第三杯，我開始用唔出啦，我覺得自己。唔係木白，一定係，因為我唔中意佢隻奶，好，一定係，好，呢個好快啊，C 杯一定係，因為佢太淡啦個奶味。 ，D 杯。一方，佢珍珠出賣咗佢。啱啱 B 有啱啱 B 有一方喎。邊係保留意見我聽。O K，假設 D 杯我覺得係一方。真係特別細。加上佢奶味，其實我覺得個奶味都好淡咯。係啊，我覺得一方嘅奶味都係好淡。我哋就確定 D 係一方。好，最後一杯啦，E 杯。原作肯定。點解因為佢 feel 到嘅珍珠係唔光滑嘅，咬落去係黏韌得嚟係易咬嘅咯。嘅？跟住加上佢特別甜。係啊，真係特別甜，原作真係特別甜。即係我已經本身覺得珍珠蛋係最甜嗰間嚟，我估唔到原作係仲加甜過珍珠蛋，佢係甜到啲奶都係甜。我覺得佢奇怪。佢珍珠佢又識結到，佢呢個一定係原作一咬珍珠係爛，其他啲咬落去珍珠有啲煙煙韌韌，我後尾先改就係咁。好，咁你嘅 B 杯咧，即係唔肯定嗰杯咧，珍珠蛋。A 杯係老虎糖，B 係珍珠蛋，C 係木白， C 冇白係，跟住 D 係一方，最後一杯係原作。好，好，確定啦嘛。確定啊嘛，好估下先。咁而家我哋公佈答案啦。咁呢一輪咧 A 嘅話咧係原作嘅，B 咧就係珍珠蛋，所以係啱嘅珍珠蛋。咁 C 木白都係啱嘅。咁你話奶味啦，咁 D 係一方都係啱嘅。咁 E 咧換言之就係老虎糖啦。你竟然但係個珍珠係完全唔同喎，係要輸我啊！係啊，係 Sure 嘅。你可以睇到個茶色老虎糖係深啲嘅，呢個係嘅，甚至鞋啲喎真係。所以可以再飲多次嘅。好 Amazing 我竟然會搞錯， ，Amazing！竟然會搞錯咗最愛嗰間。哎呀，我天啊！奇差一著，原作係甜啲嘅真係。係嘛？原作都係超甜因咯。為一開始飲咗佢太甜，跟住搞到哦，因為老虎糖對我嚟講都好甜，因為今次測嘅都係正常糖、正常冰，所以就要測試下佢究竟有幾甜。真係好甜。同埋我都係連續飲水咧，你嘅味蕾要好敏確，因為我哋係中間係唔飲水嘅，要真係測試下你係對嗰個感覺。但我覺得你哋都好犀利喎，基本上都分析得好到位，同埋錯嘅都唔係錯好多咯。都係飲到後尾越到越糖，我覺得估錯咗咁樣，算不停講，係所以要不停改。我哋太堅其實你哋對手搖都非常之了解。因為我真係未飲過原作，其他嗰4間我都係。如果經常性買，我會買一方同埋木白咯。老虎糖又唔係話唔經常性買，不過佢太貴啦。呢5杯之中最貴係老虎糖。咁我哋要唔要公佈埋個價格？好，咁其實咧呢5間之中咧係得老虎糖啦、珍珠丹啦同埋木白係唔可以較大杯之外咧，其他嗰2間都係較大杯嘅。咁佢價格都喺度27、28、29、30、35，恭喜你中6合彩。咁咧最貴嘅一間咧就係老虎糖啦。呢一間好飲得嚟就真係好貴，一杯35。我覺得如果你錢多嘅話，你可以買至尊無上嘅真奶，就係呢杯。咁其次最平我覺得係一方最平27蚊，中杯27蚊，原作28蚊，29蚊我記得係木白29蚊中杯。
其次30蚊就係呢個珍珠丹中杯。以優惠價格嚟講咧，我覺得一方係最抵買嘅，因為佢一方佢珍珠係順喉，我自己覺得啦，順喉之餘佢又可以較中杯或者大杯數，我個人覺得一方係最抵買又最抵飲。其次最唔抵飲都係嗰句啦，老虎堂。想提升生活嘅品質，我嘅建議你真係買老虎堂飲啦。助手你嘅感受咧，最優惠、最抵買、最好飲、最抵飲係邊？我呢啲追求生活品質嘅，梗係會揀老虎堂啦。最愛嘅揀最愛啦，唔會因為價錢情有獨鍾，係唔會因為價錢而放棄佢嘅。價錢會影響你嘅決係啦定。所以你覺得最經濟、最優惠、最實惠都係老虎堂。係啦，加上我覺得老虎堂嘅奶味同埋個珍珠味都係比較啱，即係對得住個價錢啦。但係我會揀莫白，因為我唔中意佢隻奶，一方我會飲佢啲水果系列咯，即係唔會強求飲佢個珍珠咯。咁我哋而家揀心目中最垃圾嘅，我會揀原作，又甜又難飲，而且呢杯28蚊中杯其實我覺得 OK 嘅，不過下一包我再。咁你覺得咧？莫白，因為佢嘅奶味真係好淡，即係我會理解到啲人點解話佢係最稀嘅咯，因為佢奶味真係好淡好稀咯，即係佢對比其他鮮奶嚟到一似奶水。係啦，即係同其他嘅完全唔同咯，我就唔中意佢太淡嘅。其實咧，啱啱盲測嘅過程之中咧，其實試過最後一杯木白，我係分得出佢嘅奶味係最淡嘅，我竟然低估咗佢。但係我啱啱飲嗰陣時咧，真係覺得好好飲我咯。但係覺得應該第3位，第2位我應該會俾一方老虎堂先，再一方咗。如果我要飲嘅，如果要你揀心目中嘅頭3位，你要揀邊3杯？我第1位嘅老虎堂啦，因為佢真係同一個，佢真係無人能敵嘅黑糖珍珠鮮奶。之前因為珍珠丹開先，我係好期待珍珠丹嘅，但係佢真係對比我個口感嚟講太甜，我真係接受唔到。希望越大，失望越大咯，真係名副其實嘅呢杯。老虎堂開咗之後，我都唔係太多嘅期望，但佢真係驚豔到我，覺得奶味同埋佢個珍珠味同黑糖混合，簡直係完美啊！係啊，同埋其實今次因為我哋追求公平性咧，其實佢嘅招牌係厚鮮奶，黑糖厚鮮奶，因為佢仲有層奶霜喺上邊咧，我覺得厚鮮奶真係極之好飲。佢係多咗層層次喺度，係鮮奶嗰個。所以你哋會建議觀眾下次係嗌厚鮮奶嘅。係啦，厚鮮奶係佢嘅招牌。因為我第2杯會係珍珠丹，因為珍珠丹嘅奶同老虎堂嘅奶係差唔多，即係佢哋兩個嘅奶咧撈埋都係好厚嘅，即係嗰種豐厚感。哦，有啲漏漏地嘅嗰種 creamy 嘅感覺。第3間應該會一方，因為我唔係太中意原作太甜同埋木白太淡，所以我第3間會揀一方。經過我哋實測加盲測之後咧，我哋都講埋我心目中最垃圾同埋 top 3嘅飲品之外咧，你覺得今次嘅測試幾好玩？幾好玩？估唔到，我做之前完全唔估到自己會估錯。我睇到猶豫緊，我以為一定秒殺，點知我仲喺度猶豫緊。經過呢次實測都去評估下自己對真奶嘅認識同埋你嘅了解咯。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啦。咁今次都係第一次同我最愛嘅人合作。希望下次都有多啲小嘅影片，好似實測啊，或者其他好玩嘅影片都可以同大家分享啦。好，咁我哋今次嘅影片到呢度，希望大家俾個 like 我哋 ，subscribe 我嘅 channel， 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拜拜。好啦，同大家更新一下，咁由於我哋拍完嗰條片之後咧，我哋發現我哋屋企附近開咗間春陽，佢終於開咗啦。咁而家補翻個 shot。為佢而設，我哋而家試飲。呢個都係叫正常糖、正常冰，而家實測一下。好濃啊！啲黑糖，黑糖味還好，珍珠都有啲咬口嘅，不過就我覺得還好都係。奶味試下先，中規中矩。我覺得佢比木白係濃啲嘅，不過佢都比唔上老虎堂嗰種好飲。咁呢條片就到咁咯。拜拜。其實我哋下次可以試埋水果茶。但係有啲咩水果茶？